截至3月底，食環署發出嘅有效食物業牌照超過34000個。習慣用手語溝通嘅人，總係動作多多。Hello， 我係詠欣，呢個係我嘅手語名。個意思就係咧，上帝好愛我啊，佢咁樣摸我個頭，咁就係恩典咁解嘅。詠欣嘅爸爸媽媽係聾人，佢同細佬就聽得又講得。細個嘅時候，佢係父母嘅嘴巴同耳朵，幫佢哋融入社會。大個之後，佢成立咗一個聾人子女互助組織，要做全香港聾人父母嘅嘴巴同耳朵。會有少少似冷氣機嘅 filter 嘅，你要 filter 好多誤會啊，兩邊對兩邊嘅誤會啊。責任好大，夢想好多，但係其實佢只係一個中意笑嘅女仔。我哋嘅節目福如東海，受俾南山。做乜嘢？聽得到。OK。咁我依家就用手語咧去畫幅畫俾你睇。OK 嘅。係啊，你準備好未？好。為什要受苦痛的煎熬？快快走上歡笑的跑道，成一分仍是要發光，就緊美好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都會有中間會有講座，亦都會有講嘅。鄭詠欣有幾重身份，佢喺一間社企工作，服務對象包括全香港嘅聾人同佢哋嘅子女。教小朋友嘅時候咧，自上星期5佢同時又做緊電視節目嘅手語傳譯，另一方面，聯合國舉行星回巴拿仲讀緊個歐洲手語碩士課程。佢熱愛手語，興之所至，落冰雹講一餐，史記又講一餐。我覺得手語咧令到我好有安全感喎。我覺得係我一個嘅私人空間咯。我做手語你都唔知㗎啦，咁我點講嘢都得㗎嘛，係咪？係啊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安全嘅空間。做手語對我嚟講，我係中意做手語多過講嘢嘅。喺度拍，我唔係好識切菜係嘛？菜底啊，係啊，咁咧成個大阪燒就好健康咯。詠欣對手語嘅歸屬感源自家庭，父母都係聾人，佢從細就喺指手畫腳嘅環境中長大。水啊！可能我挨住我爸爸瞓覺嘅時候咧，爸爸咧就好中意吹水嘅。係啊，同希臘一樣啊，咁靚啊！佢就係咁喐，係咁喐，係咁喐。咁我又咁樣咯。佢側邊嘅係咁樣，係咁好安全。我爸爸喺我係身邊咁樣。係飲杯。耶！另外一方面就係咧，一班聾人坐埋一齊，我爸爸喺度講自己嘅嘢，講人哋嘅嘢嘅時候咧，佢係七情上面，大家會一齊哄堂大笑，我媽會笑到流眼淚嘅咁樣，我就喺度欣賞下我爸到底講啲乜嘢啦，咁樣七情上面咁樣。詠欣生長喺聾人家庭，細個就要承擔部分大人嘅責任，令佢性格早熟。我請你食喎。試過幫媽媽打電話解釋媽媽係聾人，對方就話佢講大話，要揾警察拉佢。細個嘅時候好驚過年，
因為聾人父母教唔到佢講恭喜發財呢類四字詞，佢唔識講，結果就俾人話冇家教。童年時唔太開心，佢只想快啲長大。我爸爸有時喺職場上邊會受委屈嘅，咁嗰個時候我都未夠18歲，我都有打電話問個上司啊，我爸爸好想同你有一個會面啊，想講翻工作嘅事咁樣，佢就話啊，你係咪主要嘅翻譯啊咁樣，咁我話我唔係，咁佢就話咁叫你爸爸揾個專業嘅翻譯員嚟啦咁樣，咁所以咧當下我就會覺得我要快啲長大，我要快啲專業。今日就好簡單嘅啫，其實咁，但係帶大家睇一睇，睇下我哋平時即係會收到啲咩作品啊。長大後嘅泳欣如願以償，憑佢嘅經驗，成為香港手語翻譯員名單上嘅一員。但係佢發現，聾人同健聽世界嘅誤會並冇隨時間流逝而減少。搭地鐵，我爸爸就坐喺我對面，咁我哋對坐啦。因為咧，大家都可以睇到大家，咁佢就會做手語同我傾偈啊。咁佢一定會身喐喐㗎，佢同埋佢動作好大，但係一定唔會打到隔離。隔離咧就喺度望住佢，好驚啊！呢個人係咁喐嚟喐去啊，跟住咧就會起身走開㗎啦。舉個例，例如你要行過啦，唔該姐姐，但係佢冇反應，可能佢就係聾人啦，係咪？滾水啊咁樣，佢又冇反應喎，可能佢係聾人啦。咁我試過元旦嘅時候咧，我媽就係聽唔到嘛，咁就一車牛奶玻璃樽咁樣要車過去咯，咁佢就撞咗埋去，跟住我媽就受傷啦咁樣。我已經講咗滾水㗎啦，咁樣點解你聽唔到㗎？咁佢真係聽唔到咯。大家個睇法唔一樣。大家都有大家嘅難處，我知其實香港嘅生活步伐係好快嘅，但係唔使咁快啊？係咪可以慢少少咧？咁樣。經歷過講自己嘅故事啦。讀大學嘅時候，泳欣同朋友成立咗一個以聾人子女為對象嘅協會。佢哋希望協會可以成為聾人同健聽世界嘅橋梁，消除大家嘅誤解。因為以往好多子女真係收埋自己，而今時今日佢哋會肯行出嚟去服務翻、貢獻翻喺聾人社群。頭先仲有阿麗芳都有舉手啊，麗芳你舉手話細個俾邊個打，你俾邊個打？佢哋會舉辦工作坊，聽聾人嘅心聲，教佢哋點樣融入社會。都係打劈，我打 pat pat 啊，好痛係咪啊？抖布啦，阿小芳話好痛啊。呢日個主題係骨肉，一班聾人講翻佢哋細個時捱打嘅經歷。我哋好多時咧都睇到小朋友錯嘅地方，但係其實真正要教小朋友咧，其實我哋咧應該咧係要去賞識佢咧啱嘅地方。係啊，我哋好多時咧應該要10年啦，咁樣都含辛茹苦，係啦，硬住頭皮一路做，但係咧嗰個滿足感係好唔一樣。可能啊有啲，我覺得我幫到自己，係啊，我一路去幫助別人，去支持唔同嘅聾人家庭嘅時候，其實我都喺度療癒緊我自己咯。呢兩塊藍色報警板係泳欣同聾人講視像電話時嘅背景，希望睇嚟整齊啲。間唔中會有一啲陌生人揾到佢嘅手機號碼，打電話向佢求助。有個聾人急住要揾醫療嘅視像手語翻譯啊，因為醫院嗰度冇提供啊嘛，跟住佢哋揾，即係佢個病人就揾我哋。你好，姑娘。係，我係香港聾人子女協會鄭姑娘手語翻譯啊。阿陳女士問係唔係收到通知話今日晏晝3點鐘可以出院？
其實係要等醫生同佢嘅上司確認咗，佢話出得院嗰陣先出得院。哦，所以未係嘅。泳欣認為醫院急症室冇手語傳譯，同埋聾人唔可以用視像電話報警係當務之急。呢日佢就代表協會去同醫管局開會。嗰一日咧去醫管局啦，咁我哋就提出幾方面嘅訴求啊，包括係 HA Go 佢嗰個醫管局嗰個 app 要做出一啲改善啦，叫啲護士唔好再打電話俾聾人啦嚇，同埋咧一定要揾專業嘅手語傳譯員，就請咧醫生唔好再揾啲7、8歲嘅小 coder 幫手幫爸爸媽媽做醫療嘅翻譯啦，咁樣或者有一啲嘅coder 小朋友佢哋病咗咧，唔該請因為佢哋嘅照顧者係聾人爸爸媽媽，咁所以佢哋係需要有手語翻譯去 support 佢哋嘅。我嘅理想係 HA Go 裏邊可以有手語翻譯、視像手語翻譯啊咁樣。咁當然啦，要啲時間繼續去爭取啦，係啊，都進咗一步嘅，因為HA 即係 HA 佢哋願意走多一步啊，願意聽我哋嘅意見，咁所以要繼續去諗方法啊，邀請佢哋啊一齊去討論一下。另外，泳欣亦都好關注依家聾人報警要先發短信，並且要事先登記嘅程序。最大嘅問題就係報警，呢一個係性命攸關嘅一刻。你可以用992 send SMS， 佢就打，跟住 send 過去，跟住3-2分鐘先至有一個 message 回覆。其實好危急，因為佢俾車撞，係啦。咁好彩佢神志仲清醒，仲攞到個電話，仲喺度撳電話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喺其他國家，佢哋已經可以視像報警㗎啦。咁係咪可以再 advance 啲咧？因為其實992咧喺當時嘅時候咧係成個世界最先進嘅一個 system 嚟嘅，到依家就變咗冇進展啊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哋都有同警務處嗰邊講過、提出過嘅，咁佢哋都喺度考慮緊嘅咁樣。泳欣嘅夢想總係一個接一個，做咗手語傳譯員之後搞社企，跟住讀歐洲手語碩士課程。而家佢又想將呢個碩士課程移植嚟香港，等呢度嘅傳譯員可以升呢，有個專業認證。我哋想佢係成為咗專業嘅話，就會好似註冊社工啊、註冊護士啊、醫生啊咁樣。咁我都想去做翻個即係registration 咁樣嘅一個專業資格咯嚇。家姐佢咧喺我嘅心目中係一個好熱情嘅 dream maker。即係佢唔單止佢自己達成佢嘅夢想，係其實佢喺嗰個過程中都喺度幫緊唔同人達成夢想。加油 ！Yes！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Keith。今日咧，我哋個嘉賓咧係一個手語翻譯員啦，亦都係一個主持嚟嘅喎。佢就係鄭泳欣。好高興認識你啊 ，Keith。喂，大家好，大家係啦。你好，咁咧我係泳欣啦，我爸爸媽媽係聾人嚟嘅，咁我嘅手語咧係我嘅母語。咁我依家就喺香港聾人子女協會嗰度咧，就做緊手語發展主任。咁另外我自己都會做下主持啊，或者去做一啲聾人節目嘅顧問啦。
仲有好多啊！我會去做電視嘅手語翻譯啊。咁我仲係一個學生嚟嘅，咁我就修讀緊呢個歐洲手語翻譯嘅碩士課程。嗱，你又講到你咁勁咧，我咧唔敢當，就想試下揾啲嘢嚟考下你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！嗱，我有啲口語嘅文字啦。咁如果我想問，咁手語係點樣做翻出嚟嘅咧？嗱，譬如一個係古惑仔，古惑仔係點樣做咧？咁樣嘅咋，好簡單。咁啊，古惑仔啊，古惑仔㗎啦，係啊。咁古惑女咧？佢女咯，加個女啦嚇。古惑仔係啦，古惑女係咪先好似有？即係咧，拆拳魔掌啊咁樣。嗱，咁仲有你要包埋個樣嘅喎，知唔知啊？我要表情嘅。係啊，咁做咩啊？冇意思啊！你個樣好古惑，或者有啲邪惡咁啊！揼波鐘啊！揼波鐘。揼波鐘。嗱，OK，揼波鐘咧就係咧，知唔知呢個係咩意思啊？撩牙。係啦，撩牙我仲唔係揼波鐘？係啊，真係。呢個就拖咯。嚟多個，哇！呢個咩嚟㗎？詩嚟嘅，大佬我都未聽過。你可唔可以讀俾我聽？兩個黃鸝鳴翠柳，一行白鷺上青天。其實咧 Kevin 呢度咧係一幅圖嚟㗎，你留唔留意到啊？你會見到咧，佢有個場景啦，嚇有雀仔啊，有柳啊，跟住青天上面有一行白鷺，其實係一幅畫嚟嘅，一幅山水中國畫。咁我依家就用手語咧去畫幅畫俾你睇。OK 嘅。係啊，你準備好未？好。好啦，咁咧就係咧大概咁啦。我覺得睇唔睇到啊？似好似有陣時有啲人手語唱歌嗰個模式咁啊，係啊，佢有平仄啊嘛，佢有押韻有平仄咧。我啲手語咧都會用翻同一個手型嘅。我都想你估下得唔得啊？即係例如我咁樣啦，柳啦呢個係啦，呢個柳啦，一樖樹，跟住咧我就會咁樣啦，雀仔飛上去。係啦，我就唔會講黃鸝啦，係啦，我就唔會講黃鸝，我就會吱，跟住兩隻喺上面。佢啜埋㗎啦，已經。係。我已經講埋嘢係。係啦，已經咁樣啦，兩個已經一二兩隻啦，兩個黃鸝，係啦，喺度吱。咦係喎。係咪啊？見到啊，嗬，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接住咧，我就會有個佈景先嘅，我就話冇喎。青天啊！啱啦，跟住我就雀仔啦，跟住就幾隻咁樣，就好似人字咁樣排啦，咁樣排，跟住就咁樣走，跟住就飛過去啦。難你唔到啊？點解會咁中意去做手語翻譯，甚至去繼續去讀書？即係其實咁大個人仲要讀書，其實好辛苦嚇。中意咯，係啊，係啊，中意就想去做，同埋你越做越覺得有需要，係啦，亦都唔知點解會有種使命感咁樣，咁就去繼續去做啊，去發掘啊咁樣咯。嗱，我咧真係有一樣嘢好想達成嘅，就係咧可以用電話視像報警。除咗可以視像報警之外，係咯，睇下急症室會唔會有啲即時嘅視像服務啊、視像翻譯服務啊，跟住再有啲到場嘅翻譯服務。即係我一路做協會嗰啲家庭服務工作，我就發現好多家長因為揾唔到手語翻譯而揾佢哋啲7、8歲嗰啲小朋友嚟幫手做醫療翻譯啊。咁啊！係啊，你睇下醫生俾喎，醫生又俾，係啊，冇翻譯啊嘛，7、8歲小朋友好多嘢都唔理解喎。係啊，你話其實係
即係有啲嘢可做多少少，就會令到大家更加有保障。其實而家嗰個情況啊，係去到邊嘅咧？其實咧喺疫情之前咧都有同警務處開過會嘅，係啦，咁就有啲議員拉 up 咁樣咯。咁依家轉咗議員嘅話，我哋就要即係等做開殘疾議題嘅議員幫手去拉 up 呢個警務處咯。咁佢哋有冇俾個時間表你啊？幾時可以做到你哋想做嘅視像報警啊？問唔到，問唔到，係啊，問唔到時間表。急症室啦，需要呢個視像嘅翻譯服務啦。嗰個進度又點咧？而家個進度咧，其實咧，我哋自己協會都做緊嘅。即係如果真係好緊急啊，咁就打電話俾我，跟住我就即時同佢做個視像就係你傳譯啦。咁即係呢個係即係協會可以 provide 到嘅 service 啦。咁但係其實實質咧係應該醫管局 provide 㗎嘛。係咪？咁你會即係你要考慮到其實前線已經好忙啦。咁跟住我哋嘅即係聾人病者，佢哋要求一啲嘢嘅時候，可能醫護佢哋已經一鑊粥啦。你點樣可以再花啲時間去幫你 call 個翻譯過嚟咧？咁如果可能佢哋得閒啲，就會 call 翻。通常佢哋都會話：你識唔識字啊？你識唔識字啊？可唔可以字筆溝通啊？咁樣。但係如果係一個聾人阿婆，我係啦，即係可能寫自己個名都有困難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其實係即係會唔會可以每個 ward， 即係每一個病房、每一個急症室都會有一個 iPad。咁如果你翻譯撳個掣，個翻譯就係隨時候命啦，咁就可以幫你去做翻個翻譯。其實多一啲嘢就可以搞掂，即係你又唔使煩我醫護，係咪先？即係科技可以解決到嘅問題，只不過係爭一步就係去實行嘅啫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即係已經係有個咁嘅科技，有個咁嘅試驗係 work 嘅喎。係啊，其實喺例如喺英國啦，英國就係上年啱啱開始可以視像報警啊。係啊，咁就其他例如美國其實幾即係五六年前已經可以視像報警啊，或者其實佢哋好多嘅。即係佢哋好多醫院啊，佢哋已經有24嘅手語譯者喺度在場，去即係如果仲未行到去嗰個病房咧，就會有一個手推嘅一個 iPad， 跟住一路手推一路譯你依家個情況。如果佢依家係急症室嘅話，咁就行到去佢個病房就現場同佢做翻譯咁樣咯。咁睇嚟香港都真係要繼續努力啊！繼續努力啦。係啊。咁除咗呢兩樣之外，仲有冇啲好想你嘅理想好想做到嘅？啱啱嗰兩樣嘢，我諗其實短期內都可以達成到噶啦。但係有啲長期嗰啲咧，我依家咪讀緊個歐洲手語翻譯碩士課程嘅，我想將呢個課程咧擺過嚟亞洲啊！我想做個亞洲手語翻譯碩士課程啊！亞洲係冇，亞洲冇㗎。同埋咧，其實我疫情之前咧去過一次巴黎嗰度，就去參加唔同嘅會議啦，包括手語翻譯、國際手語翻譯會議啊，同埋世界聾人大會。咁我都喺度即係睇緊呢啲國際嘅會議會唔會有亞洲嘅議題啊，或者有亞洲嘅學者可以出嚟去發表佢哋嘅研究咧咁樣。如果係國際手語翻譯會議係冇啊，零，係啊冇。咁世界聾人大會咁多場都得一場嘅啫，1.5場啦，我以話。1.5場。所以我就好意外，我成個人係點解亞洲冇學者冇手語翻譯嘅研究？咁我哋點樣進步？我見到人哋係好多學者好多研究，甚至非洲都有好多研究啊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有好多發展都需要有數字去 support 噶嘛，你先至可以說服到人哋去點樣去做發展噶嘛。連呢啲本身嘅研究或者
呢啲培訓都冇嘅話，你點樣將呢啲即係例如你點樣將手語專業化咧咁樣？因為依家好興，即係小朋友係咪都可以做醫療手語翻譯唔得噶嘛？咁所以要即係我哋自己行內要提升啦。另外就係要去倡議、去鼓勵唔同嘅 parties， 佢哋要知道點樣使用手語翻譯咯。好啦，今日都好多謝你上到嚟同我哋一齊咁開心，咁傾咗好多手語嘅問題啦。咁啊，最尾都希望你啊喺頭先你提過嘅一啲視像報警啊，或者急症室視像翻譯嘅服務咧，可以你下次開完會之後，咁啊快啲搞掂啦。我都望係咁望啊，承你貴言。係啦，我哋下一次再傾過。好啊，好啊。